成大嚿。哇！你咁大嚿嘅點解？粗放式啊，撕咗一條色一黐，即刻分咗。都幾靚喎！其實我想講呢個位係最靚嘅。O K 嘅，我試過。就算我哋咩啊？中華人民共和國香港特別行政區嗰位條片啊，都係呢個位啫嘛。使唔使俾你啊？跟住嗰日利州大橋嗰條片，即係喺嗰度影。唔使啦，我呢度都有一個。呢個已經係鴨脷洲大橋啦，大佬。即係喺出面影上去，驗咗？都得嘅，如果你有。send 俾你咯。send 咯。Okay. 其實我哋不如直接，我哋驗咗利東之後，直接搭翻呢架車出翻去金鐘，因為其實差唔多。其實我哋如果走喺對面嘅等車，就等於咪呢架車。我差唔多。咪又係呢架車，咪等佢掉埋頭。除非你影全程痕跡。係咯。不過樹下都影過。咪又係呢條。咪又係調翻嚟。呢段我行過呢段嘢。咪又爆光。得，錄多3秒先。